連鎖震骨牌，食肆要裁員。大地震震斷港人食物鏈，日本魚生帶子要忍忍口啦。海產你帶子啊、鮑魚啊，好多呢啲咧係代替唔到噶啦。生果啦、蔬菜啦，有啲佢做日式嗰啲一定係用翻佢呢啲嘅，佢都嚟唔到啦。佢話香港嘅存貨量只係夠頂個半月，貨價仲貴晒添，帶子就升30%，烏冬就升成半，鮑魚仲斷埋貨。食肆就要喺澳洲、南非入貨，連嗰度個價都拉高1成以上。唔少人怕輻射污染食材，生意又少咗30%。食材貴，生意跌，唔止㗎。全港600間日式食肆，約7000個員工，可能至少有1成被炒。大嘅揾唔到食，細嘅都一樣冇得食。近年本港每4個 BB 就有1個飲日本奶粉。不過近排缺貨，仲俾奸商炒貴晒。過去呢幾日呢，都有兩大批嘅奶粉呢係到咗香港，亦都會係有一啲嘅所謂嘅限售嘅，即係話譬如每人唔可以買多過1箱啊。希望呢係可以有一個秩序供應得俾真係有需要日本奶粉嘅爸爸媽媽啦。其實日本災區極唔夠奶粉，咪同人爭食啦。